嗱，當我哋講心靈關懷咧，咁英文咧就係用 soul care 啊。大家有冇睇過啲叫做心靈雞湯嘅書啊？啊，好好睇㗎嚇，因為佢好多嘅人嘅個別嘅經歷啦、見證啦，有啲係唔係基督徒嘅，有啲係基督徒嘅。咁但係佢寫嘅心靈雞湯咧，就係從佢個人嘅經歷裏邊咧，睇見咧點樣喺難處當中咧得到咧揾到出路嘅。咁呢啲都係心靈雞湯好流行嘅一啲嘅書。咁心靈即係英文話 soul care chicken soup for the soul 咁呢個 soul 呢個字好特別嘅喎，係嘛？大家知唔知道咧？心理學咧係 psychology 係咪？咁 psychology 咧 psyche 咧呢個嘅希臘文嘅字咧就係其實講 soul 嘅。原來咧心理學咧就應該係心靈學嘅因為 soul 咧即係 psychology 頭前面嗰個 psyche logos soul 係講到心靈嘅一種嘅學問或者學習咁所以咧心理學開始嘅時候咧，或者 psychology 開始嘅時候咧，其實佢唔係淨係講現代啲人所講嘅心理係講到有靈理，亦都有係講到全人嗰個關懷嘅。咁所以咧，心靈關懷咧，從我哋特別係從我哋基督徒嘅角度嘅時候咧，係講到全人嘅關懷。我哋嘅心靈嘅定義咧，亦都唔係定喺一啲所謂宗教活動屬靈活動先至係所關乎我哋嘅psyche，關乎我哋嘅 soul 而係講我哋全人咧嗰個嘅心理健康或者精神健康。甚至咧係身體嘅健康咁我哋呢個題目咧就跟住咧就我哋第二部分啦就係咧與神親密咁頭先講到心靈健康嘅時候咧，就講到即係其實咧我哋係全人嘅健康㗎嘛，一陣間我會再提全人健康呢個概念。咁但係喺我哋嘅角度嚟講咧，全人健康點樣達到咧？至終嘅秘訣係咩咧？就係呢個題目啦，就係與神親密。原來咧，人與神係好密切嘅關係嘅。當神造人嘅時候咧，聖經喺第一章創世記就講我哋聽咧，神話讓我哋咧用我哋嘅形象造人咁所以你同我咧作為人咧，係有神嘅形象嘅喎，咁呢個形象即係代表咗一種好親密嘅關係。神同我哋咧係好接近嘅，因為佢用佢自己嘅樣式，用佢自己嘅形象咧做你同我。所以我哋咧今日咧身心靈嗰三方面咧，都係同神嗰個嘅本格或者係本性咧有好密切嘅關係嘅。但係因為人犯罪之後咧，即係亞當夏娃犯罪之後咧，人就與神咧係隔住咗咁所以咧，整個嘅基督教嘅信仰就係點樣能夠重建呢一個神人嘅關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最核心嘅一個嘅概念啦。當我哋講起呢一個嘅與神親密，有陣時咧我哋就話呢個好特別喎，點解我哋可以同神親密咧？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中國人有句説話咧，敬鬼神而咩啊？遠之啊嘛即係神點會去同佢親密咧？我哋去拜佢啊，我哋有需要嘅時候去揾佢，去求佢幫助我哋咁與神親密咧呢一種嘅概念咧，係我哋特別基督教我哋先有嘅咁所以但係與神親密嗰個嘅秘訣喺邊一度咧？我哋今日點樣能夠達至心靈嘅健康？我哋又點樣提供心靈嘅關懷咧？呢個就整個我覺得
我哋屬靈神學既係神學，但係一個靈修、心靈或者屬靈嘅一個嘅關係所建立嘅喺一個神學基礎之上。OK 嗱，所以我呢個題目咧講完咗之後咧，我就會深入啲咧同大家講講我今日嘅課題啦。咁上面 OK 得。好，應該到啊。好嗱，咁呢度咧聖經裏邊咧有句嘅説話，大家都好熟悉嘅，就係喺馬太福音第11章第28至到30節。嗱，咁呢度咧佢講嘅係咩咧？佢話咧係你們你們咧係所有你們所有的勞苦擔重擔的人啊，呢個我印得好蒙啊嚇。咁咧就係咧要到我這裏來，我必使你們咧得安息。咁我就括住呢度咧，使你們得安息。喺英文聖經嘅係 I will give you rest。你嚟我哋嗰度咧，我就俾你得到安息。咁呢個咧就係喺日文裏邊咧有一個字就係特別咧係將安息、將我哋嘅平安、我哋嘅喜樂咧係俾過我哋。所以咧我哋有需要嘅時候咧，我哋就去求神咧去幫助我哋。但跟住佢嘅話咧，我心裏柔和謙卑，你們應當負起我嘅軛，向我學習，你們必得呢係心靈嘅安息。You will find rest for your soul. Find rest for your psyche. 呢個希臘文嘅字。嗱，咁我就希望咧大家留意到咧呢一兩節經文咧係前面咧係講到你如果有需要，凡勞苦擔重擔嘅人咧，可以到我呢度嚟咧，我就會俾你安息。即係意思係話，我哋有需要，我哋求神祈禱，咁神咧就俾我哋咧得到佢我哋所需要嘅關懷，我哋所需要嘅平安同埋喜樂。咁呢個咧就係我稱佢為咧 care， 呢個就所謂安心啦。咁下邊嗰段咧就係咧我哋耶穌話：我心裏咧係柔和謙卑，你要負我軛。跟住講嘅咧要向我學習。嗱，呢個咧就係講到一個嘅進一步啦。唔單止係我哋有需要嘅時候咧，我哋求神，好似話我哋平時咧，我哋有困難啦，咁我哋就即係求神拜佛嚇。總之咧揾神明咧嚟去幫助我哋解決問題。但係喺第二節咧，佢所講咧，其實唔單止係有需要嘅時候你揾我，我就使你得平安。而呢度強調嘅咧，就係咧你要向我學習。咁呢個學習咧，就係一種嘅屬靈嘅操練嚟嘅。咁呢個操練咧，就帶嚟咩嘢咧？就帶嚟心靈嘅安息，就唔係淨係得安息，而係心靈裏邊嗰個嘅安息。意思即係話咧，我哋操練我哋嘅靈命與神親近嘅時候咧，咁我哋咧嘅生命咧就有呢一種嘅能量，呢一種嘅安息在內，唔係淨係有需要嘅時候就求得到一啲嘅安慰啊。咁咧喺英文聖經咧，英文嘅字裏邊咧，我就稱佢為 cure。第一個字就 care， 但 care 同 cure 係爭一個字母係咪？前面咧係 care 咧就 care，
第二個字咧 cure 咧就係 C-U-R-E。咁啊特別嘅地方係咩咧？當我去研究呢個課題嘅時候咧，我就發覺咧，當聖經講到 the care of the soul 或者 the cure of the soul 咧，喺拉丁文咧完全咧係一個字代表咗兩樣嘢喎。佢咧嗰個拉丁文咧就係 cura animarum， 而嗰個意思咧包含咧有 care 同埋 cure 呢兩方面嘅啊。咁所以我哋覺得咧，即係咧第30節咧，佢就話我會使你哋我啲軛係容易負嘅，我嘅擔子係輕省嘅。即係我哋唔單止有需要嘅時候，我哋求神幫助我哋得到幫助，而係咧我哋嘅生命與神連結，一路咧係與神同行嘅時候咧，咁我哋嘅生命咧係常常咧係有神在我哋裏面。好似耶穌喺佢最後同門徒講嘅説話，就喺呢個嘅逾節所講嘅説話，晚餐嘅講嘅説話咧，佢特別強調一樣嘢，就係咧基督在我哋裏面，我哋在基督嘅裏面。所以咧喺我哋今日所講嘅題目嘅當中咧，我哋唔係淨係講緊，我哋有困難，我哋點樣得到幫助、得到出路，而係我哋點樣係改變我哋嘅生命，以致咧我哋係常常與神同行，常常咧得到呢一個生命嘅力量啊！好啦，咁我哋講呢個課題嘅時候咧，咁我哋咧想強調一樣嘢咧，就係我哋講心靈關懷，我有個 model 咧就叫心靈輔導與牧養啊。咁我哋稱佢為咧係 Soul Cares。咁每一個字母咧係代表一樣嘅嘢嘅嚇。咁啊，其實咧好簡單嚟講咧，我哋心靈關懷咧係有兩方面嘅，兩個層面嘅。如果我哋同兩個嘅向度嚟去睇嘅時候咧，我哋第一個向度咧就係全人嗰個向度，即係換句嚟講咧，我哋關懷嘅唔係淨係單向嘅，係全面嘅。包括咧，我哋身心靈社智幾方面都係包含在內嘅。呢個係全人嘅關懷啊。現代咧嘅幫助咧，或者係治療咧，係好專業嘅。但係佢專業得嚟咧，佢係即係咧係將人咧係4分5裂嘅。即係佢我哋睇醫生咧，我哋如果有啲某啲個病咧，我哋可能睇3、4個醫生，因為個個都係專科醫生，將佢嘅唔同嘅問題咧係成為某一個嘅專長啊。將人去研究嘅時候咧，係睇某一方面嘅需要，而咧佢嘅專科咧就係嗰樣嘢啦，係嘛？嗱，呢個就係我哋嗰個嘅情況啊。咁心理學都係喎，我即係研究心理學噶嘛。除咗神學之外，我係有研究心理學。心理學咧就係心理輔導咧，其實係從好多唔同人嘅特別角度咧嚟去提供一啲嘅援助嘅啊。譬如最早期嘅弗洛伊德啊，佢點樣幫助我哋人咧？咁佢話你睇人咧，佢有個潛意識，由好細嘅時候開始咧。佢成長咧，呢個潛意識裏邊咧，就一路咧控制咗佢嘅思維、佢嘅情緒、佢嘅行為等等。咁直到大嘅時候咧，呢個都撇唔甩嘅啊！咁咧呢個咧就係喺我哋潛意識裏邊咧嚟控制咗我哋啦。咁就變咗成為一個嘅心理分析嘅治療法啦，係嘛？咁後來咧就行為主義出現咯。咩叫行為主義咧？就係話唔係嘅，呢啲咁樣咁嘅角度咧，唔係好準確嘅。其實咧，我哋人咧係環境所操控噶嘛。咁所以我哋人咧係即係近朱者赤，係嘛？或者咧係萬畝三千咧，都係為着佢希望萬子咧能夠喺一個好嘅環境裏邊咧學得好嘅嘢，否則咧佢去一啲環境裏邊，佢睇見人一路
打殺殺嘅喺度好惡劣嘅環境嘅時候咧，就學咗嗰啲人啦，渲染到嗰啲嘢啦。咁咧就變咗又成為從行為角度咧，成為一個嘅專業嗱。如此類推咧，我哋可以一路講落去咧，就係睇到原來咧心理學咧就係好片面嘅，某一個嘅專科就係去由某一個角度咧去提供幫助。咁我自己喺度睇咧，就係話頭先我講嗰個全人嗰度咧，跟住咧我哋有一個全面啦，全人同全面。咁全面咧係咩咧？嗱，呢度有5個嘅心或者5重嘅心靈嘅關係。咁個心咧就係用英文嚟講咧就5個 S 第一個咧就係安心、知心；第二個知心、歡心、強心同埋修心。咁咧其實我可以用整個一個學期嘅課程嚟去講解嘅，咁但係好快就講晒啦。咁其實咧呢個講緊5個嘅層面。當我哋去幫助人嘅時候咧，有呢5個層面咧可以去留意嘅。咁我舉一個例子咁就容易啲啦譬如話，我最近幫助一個嘅一個救生艇計劃嘅人，咁咧佢就去咗加拿大，因為我去咗加拿大啦嘛。咁佢就喺過去幾年咧嚟咗加拿大生活喺嗰度咧就透過一個課程因為佢有一個機會咧透過佢哋一個計劃去嗰度讀一個課程，畢業之後咧揾到工咧，咁佢可以申請居留嘅喎咁呢個嘅所謂救生艇計劃咧，就係好多人咧都用呢個去或者另外個計劃咧就係去揾到去俾你一個工作證去到嗰度咧揾到工咧，你做夠鐘咧又可以申請嘅喎咁呢個就係佢哋救生艇嘅計劃。咁我就碰上呢位嘅女士啦咁呢個女士咧就係去報讀咗一個課程，但係其實咧即係佢咧係唔係真係想讀呢個課程嘅，只不過為着即係離開香港去嗰邊從頭開始咁就去咗啦。咁我就接觸到佢嘅時候咧，我就同佢去，因為佢問我嘛關於一啲問題，我就去提供一啲嘅安慰嘅説話鼓勵佢唔使擔心嘅，你嚟到呢度好多嘢就好快適應嘅。咁呢個我知就係簡單嚟講咧，就係一個安心嘅層面啦，係嘛？即係一啲安慰鼓勵嘅説話。咁呢個咧就係通常咧同情緒好有關係嘅，即係譬如話我哋喺一啲憂傷有啲嘅焦慮呢啲都係同情緒有關。咁當我哋去幫助人喺呢個層次嘅時候咧，我哋心理學咧就話嘅當事人中心，即係以佢嗰個角度了解佢嘅需要，咁咧嚟去安慰佢嘅，係嘛？咁所以咧呢個就好用好多同理心無條件嘅接納咁呢啲都係我哋心理學咧喺呢個層次裏邊咧所用嘅所以心理學嘅幫助咧第一層咧就可以係咁啦。但係我後來咧就發覺，其實佢唔係淨係擔心佢適唔適應，佢唔係擔心淨係嗰個環境嗰個變遷所帶嚟嘅一啲嘅焦慮佢有焦慮，佢有擔心，但係更加重要咧，我發覺咧佢係孤單咁我哋一路同佢傾噶啦，就喺度了解佢內心嘅困惑，唔係單止情緒表達出嚟嗰個嘅困擾，而係佢內心嘅一啲嘅掙扎。點解咁孤單咧？因為佢離開咗佢喺香港嘅支持網絡喺度好多朋友，落到街有即係好多人可以傾談係嘛？但去到嗰度咧，完全唔同咗啦，覺得好孤單。同埋咧呢位嘅姊妹啦佢都有去，以前都有教會嘅。去到嗰度人生路不熟咁咧就係未結婚嘅一個嘅姊妹。
咁啊去到嗰度咧就好孤單。其實佢心底個深處裏邊嗰個嘅需要咧，就唔係淨係需要人哋安慰佢啊，同佢傾偈咁簡單，而係去明白佢內心裏邊嗰個掙扎。咁呢個咧就係進一步啦，所謂咧去衡量自己心理裏邊嗰個嘅更深層嘅需要啊。咁呢個第二，咁呢個其實咧我陣間我叫做 Candy 啊，Candy 咧就會係同大家更加講屬靈探熱針啊。咩叫探熱針咧？就係話睇下自己係咪有冇發燒啊？譬如話我哋平時病嘅時候，係咪有發燒咧？我就探熱針嚟睇睇佢係發燒有冇幾多度啊？咁樣嚇。咁咧屬靈探熱針咧，其實就係一個咁嘅概念。唔單止咁樣，有一個嘅，就算我哋佢頭先我哋提嘅時候咧，就係有啲預防性嘅一啲嘅所謂未病之前咧，我哋都可以有啲嘅預防性嘅行動嚟去避免咧嚟去病倒啦啊！但係呢度咧有好多層次嘅啊！如果我哋再深入啲講咧，就係點去衡量一個人佢嗰個嘅處境，可能咧從屬靈嘅角度咧，亦都咧係一個關鍵嘅一個嘅核心嘅元素嚟嘅去到歡心咧，就係其實呢度我會講得快啲啦，因為歡心咧其實就係人同神之間，或者人同人之間，甚至人同自己之間嗰個嘅關係嘅斷絕當亞當夏娃犯罪嘅時候咧，記唔記得啊？佢哋要匿埋揾樹葉遮住佢嗰個嘅一啲嘅身體嘅地方，因為之前佢完全冇呢種羞恥感噶嘛。但係因為佢同神隔住咗之後咧，就產生咗呢一種嘅羞恥感，一種睇見原來自己係赤身露體嘅嗰種嘅感覺咁所以咧喺呢個咁嘅第三部分咧，就係點樣和解人神嘅關係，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咁喺呢位嘅姊妹嘅當中咧，原來佢昔日嘅信仰咧都係比較膚淺嘅。咁去到嘅時候咧，佢又參加一個教會，又覺得好格格不絕入唔到佢哋嘅圈子。但係其實嗰個問題即係唔係參加教會、參加活動，而係佢同神嗰個關係係到底係點樣？咁所以咧，同佢傾就發覺咧，就係真係咧，佢好需要一啲嘅群體嚟去支援佢，亦都佢要學習一個方法咧，佢能夠雖然係好個別單獨，但係咧不至於孤單咁呢樣咧就係佢要學習。咁點樣能夠咧係做到呢樣嘢咧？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喺呢個層次咧留意幫助佢啦。咁第四方面咧，我叫佢做強心。咩叫強心咧？就係一個人佢好似病咗之後咧，佢要復原啊嘛。復原咧就我哋好似中醫嘅角度咧，就係要固本培元啦。喺病咗之後，佢成個人咧都好虛弱，咁所以咧佢需要咧係去幫助佢。咁所以經過幾個月嘅時間，同佢有機會接觸傾談，又揾到一啲嘅姊妹同佢有接觸鼓勵佢，同佢同行。咁佢慢慢咧就喺信仰上面咧加強咗咁同埋咧開始咧同一啲佢哋嘅團契嗰啲人咧係熟絡咗，得到一啲屬靈嘅知己spiritual friend 或者係 soul friends， 成為佢個生命嘅支持咁咧就呢一點就其實開始就交咗俾其他啲姊妹咧係跟進嘅。咁然之後最後一個咧就係佢係叫做修心咁喺呢度咧我就會講多少少啦，因為其實喺呢個整個 model 裏邊前四點咧大家都好熟悉嘅，反而咧第五點咧就係我哋需要咧係多啲
去了解啦。咁咧即係呢5樣嘢咧，都係重建全身心靈嘅健康。好啦，咁呢度咧我就同大家睇一個嘅呢個修心嘅解釋嚇。咁咧就喺修心呢一個嘅層次咧，咁我咧就喺度咧就第一層咧就講到咧係點樣讓呢一個嘅案主係進入呢一個心靈嘅寧靜，用寧靜嘅心去接受不可以改變嘅事。呢位嘅姊妹咧，佢都過咗40歲㗎啦。咁佢呢個嘅情況咧，就到底佢係唔係可以揾到佢人生嘅旅伴咧？咁呢個係佢所期待嘅一樣嘅嘢。但係呢樣嘢係與唔係咧？可唔可能或者即係都好啦。最重要咧就係佢能夠係安然嘅接納佢而家嘅境況，亦都係尋求神對佢嘅嗰個嘅帶領。當我哋不斷嘅去尋求一樣嘢，我哋去追求一樣嘢，而呢樣嘢未必係神所係應許嘅，或者係俾你嘅。咁我哋心靈咧不斷咧就係一種嘅係好似覺得憤憤不平啊，心裏邊有好多嘅掙扎啊。咁喺呢位嘅姊妹當中咧，其實我哋唔好話神可能就會為你預備，但係更重要咧就係你讓神嚟去帶領你一步步嘅嚟去面對。簡單嚟講咧，呢個就係屬靈引導嚇。咁我就唔多講啦，因為下一個 slide 咧都係解釋呢樣嘢嘅嚇。咁我想用少少時間咧，就係去同大家咧去睇一個嘅屬靈操練嘅一個嘅舊嘅模式啊。大家都知道咧耶穌會嘅創辦人咧就係依納爵Saint Ignatius of Loyola。咁依納爵咧係喺佢呢個嘅屬靈嘅傳統裏邊咧，係一個非常咧能夠幫助人咧信徒咧去明白佢心裏邊嘅掙扎同埋困惑，而咧能夠操練自己更加咧去親近神嘅啦。咁呢度咧首先講呢一個佢嘅操練嘅模式咧，就要叫做咧係神操嚇，英文咧叫做 The Spiritual Exercise of Saint Ignatius of Loyola 啊。咁呢個神操嘅目的咧有一句説話啫，就克服自我，以調節佢嘅生命，使到佢能夠自己各樣嘅挑戰上咧，不受任何負面嘅依附所影響。喺搭着佢好多嘅操練嘅模式當中咧，呢個神操特別咧就係想我哋要克服，唔係出邊嘅困難，唔係克服一啲嘅挑戰，而係克服自己。原來咧最重要嘅就係點樣克服自己嘅生命裏邊嘅障礙嚇。咁呢樣咧，大家就有幾樣嘢咧特別提嘅嚇。咁你第一咧就係咩叫做負面嘅依附咧？由英文咧就係 inordinate attachment 啊。咁呢啲 inordinate attachment 咧就同現代嗰啲嘅所謂依附理論咧係唔同嘅嚇。呢個係喺依納爵嘅時代咧已經開始有一個咁嘅概念，就係咧原來咧我哋每一個人咧係有一啲好深嘅需要啊，而呢啲嘅需要咧可能咧係好負面嘅，包括啲咩咧？就係需要人哋咧喜歡我哋，需要人咧去接納我哋啊。呢個咧就係 need to be liked， 需要他人嘅喜愛。第二咧
就需要有一種成功嘅感覺啊，成功嘅慾望。咁即係話，原來咧，我哋每一個人咧，當我哋去生活落去嘅時候咧，不斷咧係尋求一啲成功嘅一啲嘅階段或者目標啊。如果我哋喺失敗嘅當中咧，我哋就會覺得好失落啦。咁咧呢個係第二嚇。第三咧就係譬如話一種嘅完美嘅追求，即係所以我哋好多時候咧都話完美主義啊。咁我哋唔講多啲啦，因為呢度有好多嘅唔同嘅例子嚇。咁就呢個屬靈導引咧，就係一種嘅屬靈嘅辨識啊。咁我亦都唔講多啲，但係喺度咧，我提兩個嘅方向嘅。第一個方向咧，就我哋叫做咧係神旨嘅確定啊。當我哋操練去識別神喺我哋生命上面嘅安排，嗰啲係咪負面，係唔係正面嘅時候咧？喺以立著嘅概念裏邊咧，就有兩個方向。一個方向嘅咧就係 consolation 啊，一陣會講第二個係叫做 desolation。嗱 consolation 咧係咩咧？就係神旨意嘅確定啊，包括咩咧？嚟警覺到神嘅愛啦，係細看其他嘅輕看世上各有嘅誘惑啊！即係呢個係即係如果呢樣嘢，譬如話我哋面對一樣嘢，到底我哋呢個決定呢件嘅事啊，我哋係咪選擇去做咧？呢個係咪感覺到神嘅愛，同埋咧係而呢樣愛係神佢深深嘅吸引我哋，或者被神嘅愛嚟吸引咧嚇。第二就為我哋生活上邊嘅罪性，同埋基督為我哋受害受苦嗰種感覺咧，感覺到憂傷。譬如話我哋睇到而家世界上好多唔公平嘅事，譬如話我哋睇見好多嘅戰爭喺我哋而家呢個世界裏邊，有即係俄烏戰爭我哋睇到即係以色列同埋呢一個哈馬斯嗰種嘅爭鬥啊，好多人成千上萬嘅人嘅傷亡。咁當我哋睇呢啲事情嘅時候，我哋會唔會有啲嘅傷感啦？因為呢個就係神嘅心，佢係對呢啲事情咧係會有傷感。但係我哋對呢類嘅事情，我哋有冇同類嘅一啲嘅感受咧？咁我哋就會察覺到到底呢樣嘢係出於神或者唔係出於神嚇。第三咧就係揾到我哋成日信仰所講嘅信望愛，咁呢樣我唔再多強調啦，因為時間關係。第二方面咧，我哋點去分辨邊啲嘢係出於神，邊啲嘢唔係出於神咧？咁呢個咧就係第二方面啦。第一咧，我哋嘅心靈感覺到咧係混亂同埋咧係沉重有陣時有啲嘅機會譬如話我應唔應該選擇去某一個地方，或者接唔接受某一啲嘅機會或者咧好多嘅選擇上面嘅嘢啦。咁當我哋去考慮呢嘢嘅時候咧，我哋覺得心好似囉囉攣咁嘅或者覺得咧哇，即係我哋成日孭住呢個咁嘅思維，覺得好辛苦嘅。咁呢個係第一個嘅象徵嚟嘅。第二咧就係我哋對經歷信望愛嘅退減即係好似咧我哋冇咗一種對人特別係對人嘅關心對教會嗰種愛，或者對基督個追求慢慢咧我哋越嚟咧越對呢啲事情咧係冇興趣啦譬如我讀聖經，我哋覺得冇興趣；祈禱我哋覺得好似好無聊我哋唔相信祈禱。咁呢個第二個。第三咧就係我哋感覺到心靈負面嘅活動，覺得好絕望反叛開始或者自私嗱。咁喺帶領呢一個嘅姊妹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哋教會咧就搞咗一個退休會咁咧就帶領班姊妹裏面咧
就去經過安靜、反思、讀經、祈禱，咁然之後咧，同導師同佢哋傾談當中咧，慢慢去揾出呢啲負面嘅嘢同埋正面嘅嘢，以至咧佢嘅心靈咧能夠歸向神啊！咁我就講緊呢啲嘢咧，就最後一樣啦嚇，就頭先講嘅咧，都係講緊我哋點樣從全人嘅角度去幫助佢去親近神。但我最近一個概念咧，一路發展嘅時候咧，我就發覺嗰個重點仲係未係最好。個重點咧應該咧擺喺耶穌嘅身上。所以而家我寫緊一啲嘅嘢咧，同埋去預備一啲博士班嘅課程嘅時候咧，我就嘗試喺耶穌嘅生平裏邊睇下耶穌喺頭先講5個方面咧，點樣就係一一嘅去安慰我哋啦，明白我哋啦，去同我哋重建關係啦，同埋咧加強我哋對佢嗰種愛啊，同埋咧最後咧我哋點樣能夠服從神嘅心意啊？耶穌嘅生平裏邊點樣咧俾我哋睇到呢啲嘅幫助？而呢啲嘅係超越時代嘅，唔係淨係耶穌時代先係咁樣，而咧今日我哋都可以睇到耶穌對我哋嘅關心。我哋跟住要聽嘅咧就係一個新嘅模式啦。呢個新嘅模式咧就喺現代嘅時間裏邊，同樣用呢啲聖經嘅原則嚟去咧實踐嘅。咁我哋將時間交俾楊博士。